好，咁我哋今日繼續講呢、港交所佢修改咗嗰個 Guide for New Listing Applicants 啊。今次係講 Part Two 啊。咁我哋第一次就已經係講咗㗎啦。咁咧就 recap 翻咧，就港交所2024年大概5月嘅時候咧就修改咗嗰個 Guide for New Listing Applicants 啦。咁咧就我哋上次高呼咗都兩三 topic，今次都係會有兩三 topic 會高呼啦。咁第一個咧就 Biotech Companies 啊。咁呢樣嘢都係叫做唔係人人都好熟嘅嘢啊，因為都仲係叫做少有嘅listing applicants 啦。咁就 Biotech，咁佢咧就佢當然佢有個係Chapter 18A 啦，就係 govern 呢個佢個 listing 啦。咁佢有一些獨特嘅自己嘅 criteria，點樣先至叫做夠資格去做 listing 嘅。咁其中呢五項咧，就係嗰個羅馬數字呢五項咧，咁咧就係第一樣咧就係話咧，佢有一個 core product developed beyond 個 concept stage 嘅。咁呢個 core product 佢當然佢有佢嘅 definition 啦。咁大概嚟講就係話係。佢有一隻即係主力嘅產品係 for 佢嗰個 listing purpose 嘅。咁同埋咧嗰個產品咧係即係要需要咧就係話係一啲監管機構去認可嘅。即係話 before 佢喺個市場可以行銷之前咧，就要有啲監管機構認可嘅。咁呢個都唔係好難理解啊。譬如喺香港咁有佢如果某隻新嘅藥物上市，咁嗰個藥物要先受到政府嗰個做咗佢個 testing 啊，同埋嗰個即係佢 approve 咗先至可以攞出嚟賣咁啊。因為個問題，如果唔係嗰隻藥有問題嘅時候，咁食咗嗰個人個健康會出問題噶嘛。咁所以佢有呢一類咁嘅 core product 啊，即係有一個 competent 嘅 authority 去 approve 佢嘅，去審批佢。咁beyond 個 concept stage 啦，即係話係嗰個即係已經唔係一個概念啦，即係話嗰個 authority 但基本上已經測試過呢一隻初步測試過呢一隻產品係似乎係 OK 啦咁樣嘅。咁第二個羅馬數字2呢度咧就話咧，咁佢自己咧就係話係喺過去12個月咧，主要係做呢個科研啊。科研嗰個就係關乎呢一隻 core product，即係佢呢個主要產品嘅一個科研啦。咁同埋嗰個即係起碼要係12個月啦，即係上市之前12個月啦。咁就係話係第三個啦。第三個就話佢個 primary reason for listing 咧，佢點解要上市咧？就係集資去 finance 呢個產品嘅 commercialization，即係話咧先前我做科研嘅，咁我而家要係即係真係 production 啦，喺個市場賣啦，咁要生產啦，咁我都要投入噶嘛，我要投入嗰個可能係設廠啊或者其他嘢噶嘛。咁就係佢講緊嘅就係話，咁你要係即係你個上市嘅主要目的就係要集資，就係 for 呢個 commercialization of 呢個 core product 啦。咁就另外第四咧就係 ownership of patent 咧，即係嗰個要有一個註冊嘅專利咧，或者其他嘅 IP rights， 即係 intellectual property 嘅 rights 類似嘅都得嚇。咁第五個啦，咁咧就呢個就係咧，佢就第五個就話 at least 一個 sophisticated investor， 即係呢個資深投資者咧，就係話咧係 make 一個 meaningful 嘅 third-party investment 就 6 months before listing， 即係話係咧佢臨上市之前半個月咧有個資深投資者咧，一般嚟講咧就係比較上大家熟悉啲嘅資深投資者，就啲基金啊嗰啲啦，即係佢哋嗰個投資經驗有翻咁上下啦。咁就話佢喺半年前，即係臨上市之前半年前咧，就係就係話係佢真係抌咗錢落去投資落呢間公司度啊。咁咧就點解係有個咁嘅要求咧？咁呢度就冇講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即係可能大家都估到嘅，因為個問題係即係既然你係做得科研為主嘅，咁當然嗰個風險就係即係因為你個產品都仲未試過喺市場行銷啊，可能係咁就即係佢有一個咁嘅資深投資者去投資落去呢間公司，即係話係覺得你係真係有前景啦。咁咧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指標啦，俾港交所就睇到，即係我做緊嘅嘢咧，係個市場係有一啲有資深投資人嘅人士經驗嘅人士咧，佢係認同嘅咁樣嘅情況啦。咁咧佢就即係呢5個 criteria 咧，就係所有 biotech 嘅 companies 都要 fulfill 啦。咁但係今次佢港交所5月2024年嘅修改咧，主要係涉及2個 product 嘅，係2種biotech 嘅 products
嘅就係 biologics 同埋 pharmaceutical。咁我哋睇睇呢兩類係乜嘢 product 啦。咁啊第一樣咧就係biologicals 就係生物製品啦，即係我哋所謂嘅生物製品啦。咁咧佢就係即係一般嚟講咧，呢度講咧生物製品佢嗰個我哋呢度係唔呢個係唔係港交所嘅 definition 嘅，呢個係嗰個世衛組織嘅嗰個即係佢自己形容嗰個乜嘢係叫做 biologicals 啦，就係即係呢個點咩叫生物製品咧？就係話咧，佢就話呢類產品咧係一個grow and then purify from large scale cell culture of bacteria or yeast or plant or animal cell， 即係話係咧，佢係經由植物或者係動物嗰個嗰個細胞組織咁樣去即係去採納同埋純化佢走出嚟嘅一個產品啦。咁啊，佢最出嚟嘅產品有啲咩？我哋經常係聽到嘅就 vaccine 咧，第一個就 vaccine 咧，就係疫苗啦。疫苗就係即係譬如係 COVID-19，我哋香港嗰最犀利嗰陣時，咁都係即係政府曾經係都係提出過係打3次疫苗啊嘛。咁嗰啲 vaccine 就係一種生物製品嚟啦，就係一個biological。另外 growth factor 就係 Botox 嗰啲，咁都係一個 growth factor 類似。咁另外有啲係即係學名啦 ，immune modulators 啊，monoclonal antibodies 啊，嗰啲咧就係即係一啲學名我哋唔需要話太清楚啦。咁但係佢咧就有一個係即係話係即係呢個可以參考咧，就係佢係呢類產品咧係即係可能係仲有一啲咧就係即係由嗰個人體嘅plasma 或者血液咧，去將佢抽取或者係提煉嘅，咁呢類都係算係一個 biological 生物製品嘅呢類產品啦。咁 small 呢個係跟住 pharmaceutical 就反而係呢個係大家最熟啦，即係話你睇醫生嗰陣時，佢 prescribe 俾你啲藥咧，好多係 pharmaceutical 嚟嘅。咁佢就係即係我 pharmaceutical 就係即係一個 small molecule of drugs， 即係話 small 藥物啦，即係我哋一般講嘅藥物都係可以係即係我哋一般嚟講所謂嘅藥物都係好多係 pharmaceutical 嘅。咁咧佢咧就係一個 medication with 一個 low molecular weight made up of chemicals created 咧，佢同嗰個上面我哋第一個講嗰個生物製品 biologicals 咧係唔同嘅。呢啲係喺嗰個實驗室裏邊用化學造成嘅嚇。咁咧就係話咧一般嚟講就係話佢唔係由呢個動物或者植物嗰度抽取出嚟提煉嘅。咁咧就係話即係咁佢個 function 係咩咧？佢哋係一啲 organic compounds designed to trigger specific biological process in the body， 即係話咧我哋食咗落去之後咧，就係話佢會引發某啲效應啦。即係話譬如係你有感冒嘅，食咗呢啲藥之後咧，佢可能係會對嗰個感冒菌產生一個抑壓啊，或者一個其他良性影響嘅時候咧，咁就呢類係即係 trigger 一個 biological response。咁就即係咁啱好熟啦！呢個我哋係一啲 pills absorbed into the bloodstream and cells where they interact with other molecules such as proteins， 即係話係即係佢係被我哋個人體個血液啊同埋嗰個細胞去吸收啦。咁就即係最一般嚟講喺市面上面見到好多嘅所謂成藥都係一個呢個叫做 pharmaceutical 個系列咧，即係 antibiotics 啊，咁好多人都食過㗎啦。咁去睇醫生嗰時好多時都係即係 prescribe 呢啲啊，咁嗰類嘢係 pharmaceutical 啦。咁就佢咧就話 drugs 咧就啱啱我哋講嗰啲都係即係街外人統稱叫 drugs 嘅藥物啦。咁就一般嚟講咧都係一個叫做所謂嘅 regulated product， 即係話佢係受管制嘅藥產品啦。因為啱啱講咗咧就係因為藥物嚟講佢對人體可能係會產生不良影響啊嘛，所以佢係受管制嘅，即係佢會俾一啲所謂嘅 competent authority， 即係話有一啲係有能力嘅呢個政府機構啊，或者係測試嘅機構啊，佢去測試過就係話，即係我係認同你呢隻藥可以喺市場上面係行銷啦，咁先至會攞出嚟賣咁啊。咁就咁我哋睇睇 definition 咧，就係所謂個 regulated product 咧，佢就 chapter 18嘅 define 咗嘅，點樣為之一個受監管嘅產品咧，即係一個係regulated product 咧。
就係呢個 biotech product 咧 is required by the applicable laws, rules and regulation to be evaluated and approved by competent authority based on data derived from clinical trials。咁咧就話咧，啱啱講咗點樣叫做 regulator 咧，就係話你要有呢個 competent authority 去評估同埋去 approve 咗，去認可咗，就 based on 一個 clinical trials 即係一個係即係臨床嘅測試啦，咁樣先至可以係before 佢可以 market 嚟 show in the market， 即係話佢就係 before 佢佢喺個市場行銷之前就要通過咗呢個 competent authority 嘅測試同埋呢個認可啦。咁另外咧就話咁啱啱我哋講就話佢嗰個另外一個 criteria 就係嗰隻 regular product 嗰隻受監管嘅呢個產品係 develop beyond 個 concept stage 啊嘛。咁啊點樣叫做係即係過咗個概念階段咧？就話個 concept stage 咧就話咁佢港交所都講咗啦，佢咧就話咧就係話佢就係就係兩個 milestone， 第一個 clinical trial milestone， 咁咧就話嗰個產品咧就已經係 complete 咗 phase 1 clinical trial for new drug， 或者係or at least one clinical trial for drugs based on previously approved product or biosimilar。咁呢個嗱佢都好多即係有啲technical 嘅術語啦。咁我哋即係簡單嚟理解咧，就係話咧，即係佢嗰個 clinical trial， 即係佢嗰個即係呢個臨床嘅，即係呢個醫學臨床嘅呢個測試就可能有幾個 stage 㗎嘛，即係咁佢就已經係完成咗 phase 1啦，即係最初步第一部分係已經通過咗啦，咁就呢個係佢嗰個 milestone 咧。咁另外咧就話有一個 regulatory milestone 啦。咁就係話佢就話除咗佢第一個之外咧，就話你通過咗第一個測試之後咧，就話咧個 competent authority， 即係啱啱我哋講緊嗰啲機構啊，嗰個政府機構啊或者測試機構啦，就 no objection to a commencement of phase 2 clinical trial， 即係第二階段嗰個即係臨床測試咧，就係話咧嗰個啲 authority 咧就冇 objection， 即係冇反對啦。咁就佢咧過得到咧，就係佢為之咧就過咗 concept stage， 即係你既然測試到第一個階段都 OK， 第二個階段亦都冇反對嘅，咁就為之係過咗嗰個概念階段啦 concept stage 啦。咁咧就呢個咧就個街啱啱我哋一路講緊咧就話嗰個港交所嗰個街貨 new listing applicant 咁佢修改咗，咁佢2024年嗰陣時咧就係佢呢個修改係有啲乜嘢係即係改咗咧？咁咧就咧佢2024年5月之前咧，咁佢嗰個乜嘢叫做 competent authority 咧？佢就喺 chapter 18A， 即係嗰個專係 for 呢個 biotech companies 嗰個 chapter 18A， 咁就係 define 咗嘅，係得3個係呢個 competent authority 咧。第一個就係 FDA 啦，即係美國嘅 Food and Drug Administration 啦。咁啊，另外即係就喺中國嘅 China Food and Drug Administration， 中國食品藥品監管啊，即係呢個係喺中國大陸嗰個機構咧。咁另外咧就係 European Medicines Agency， 呢個就係歐洲嗰個啦。就呢3個機構咧，就係佢當時咧就係 18A 就係 define 咗係得呢3個機構係 competent authority 嘅啫。咁當然咧，就大家都知道一般嚟講咧就唔會係咁限制得咁一定係3個嘅。咁當時 exchange 咧就話咧個 exchange 咧係可以酌情權咧就係有呢一啲其他嘅authority 咧都可以係佢係當佢係認可係 for 呢個biotech companies 嘅即係 competent authority 嘅，咁佢有咁嘅酌情權嘅。咁但係 after 即係修改咗5月2024年修改嗰個咧就話咧佢就俾多咗個階段，就話一啲係就話佢講緊就話有啲唔係呢3個之外啊，即係呢唔係呢個 FDA 同埋即係中國呢個食品藥品監管啊諸如此類呢3個之外嘅，咁佢就係話佢就話有啲咩情況我會考慮佢係呢個 competent authority 咧。咁第一個情況咧就羅馬數字1呢度咧 such authority can be regarded as authorized as a comparable authority as to the competent authority， 即係嗰個即係並非呢3個之內嘅
authority 咧，佢可以係被視為咧，或者係即係被授權咧，就類似嘅一個權力機構啦。咁另外咧就係第二咧，就話佢個 approve process of 嗰個 authority 咧，其實咧係 comparable to 嗰個competent authority 嘅 in terms of assessing the robustness of biotech products， 即係話咧佢嗰個審批程序啊，係即係去測試嗰個生物產品嗰佢個測試程序咧，其實係類似嘅，即係可以係大家相比擬嘅。咁第三個咧就係話咧 ，there are precedent case and the basis of other biotech seeking such competent authority for guidance or reference， 即係話咧。先前咧有其他嘅生物產品咧係曾經咧係向呢啲咁嘅 authority 咧就係話係即係獲取呢個指引或者係佢個 reference 即係參考嘅，即係話我以前有啲已經係後來都俾呢三個 authority 係認可咗產品，佢可能未到呢步之前，佢都曾經揾過嗰啲其他嗰啲authority去做參考或者係去攞指引嘅喎，咁都可以嚇。咁即係一般嚟講，我哋就理解咧，就2025年2024年5月之後就係放寬咗啦，或者係解釋得多咗，就係話係佢而家佢港交所咧就話係邊啲情況下就除咗呢三個，即係我喺 Chapter 18A define 咗呢三個 authority 之後，仲有邊啲係可以即係我係會考慮就係作為一個 competent authority 啦。咁呢個啱啱講咗就第一個修改啦，咁第二個亦都係關乎 biotech 嘅修改係啲乜嘢咧？就多咗個 disclosure requirement 嚇，咁咧就係關乎呢個principal investigator in 呢個 collaborative development and research arrangement。咁咧就係咧咩叫 collaborative development and research arrangement 咧？咁咧就係話咧呢啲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咧，就係有啲商業機構咧，佢就係話佢開發一啲 biotech 產品咁，但係佢可能佢唔係靠自己獨力可以做得到噶嘛。咁佢有陣時咧就會揾一啲就係話係research institute， 或譬如係佢揾一啲大學嘅科研去做一個合作，去做一個合作項目，就話即係我而家攞個 research fund 出嚟，我攞錢攞個 research fund 出嚟，你幫我去研究某某產品啦咁樣，咁咧就咁咧嗰個有陣時咧嗰個research institute 同埋嗰個 business enterprise 即係嗰個咁咧就會搞一啲叫即係 joint biotech research team 出嚟嘅。咁啊當然佢做呢啲 research 咧就唔係一個人去做噶嘛，咁啊通常就有一個人去 head up 佢嘅，即係有一個principal investigator 就係話嗰個即係去統領呢一個 research project 嗰個頭目啦，咁解啦。咁就係話係即係我哋呢度解啦，佢咧就即係我哋睇翻維基解碼嗰個佢點講啦？佢話喺 many countries 喺好多國家 term principal investigator 一個 PI 咧 refer to the holder of an independent grant and lead research for the grant project。咁咧就係話咧佢咧就話佢啱啱我哋講嗰個差唔多嗰個意思啦，即係話係嗰個佢攞到個 grant， 即係攞到嗰個研究基金啦。咁佢就個 lead researcher， 即係佢個係嗰個首要嗰個研究人員啦。咁就佢話個 phrase is often used as a synonym for head of laboratory or research group leader。啱啱都係嗰個意思啦，即係嗰個做嗰個科研嗰個 lab 嗰個頭目咧，即係佢個牽頭人啦，即係佢個最高級嗰個人啦，或者 research group leader 佢或者嗰個 research 呢個 project 嘅領導人啦，即係話咧，咁就佢咧就話咧 ，it is widely used for person who make the final decision and supervising funding expenditure on a given project， 即係話最終嗰個佢嗰個 final decision 就係話最終嗰個影響嗰個最終做決定同埋嗰個嗰個 funding 同埋即係你嗰啲錢點樣用啊？即係 funding 即係你點樣去因為你做一個科研，可能係有啲錢係會嘥咗噶嘛，你唔係一定成功噶嘛。咁就佢亦都係睇住嗰個 expenditure 啊，嗰個 funding 點樣分配嗰個人啊。咁就
佢呢個人就係呢個我哋講呢個 P.I. 咧 Principal Investigator 咧，咁就佢有啲乜嘢情況下港交所話要有 additional disclosure 咧？就話佢如果啱啱我哋講緊嘅情況就係話。佢就可能係一般嚟講，佢就係嗰個 research institute 裏邊嘅人嚟㗎嘛。咁但係有陣時就因為佢係即係因為我嗰個商業機構佢係攞錢出嚟嗰個，可能要攞唔知好多錢出嚟添。咁咧就佢可能會指派一個自己人入去做嗰個 research institute 即係呢個 research project 嗰個P.I. 㗎嘛。咁咧嗰個問題就係話你咁嘅情況之下。咁就即係話佢嗰個 P.I. 佢有兩個角色咯喎，佢既係做呢個喺呢個 research institute 裏邊係進行呢個科研啦，咁亦係佢喺呢個 business enterprise 裏邊亦都有一個位置喎，咁即係出現咗呢個情況之下咧，咁個港交所咧就話咧你個 P.I. 咧就係話你要 make 呢啲 disclosure 啦，咁就話你個 P.I. 就話 principal investigator。啲 data 個 specific function 係 additional role in the applicant 啦，同埋佢 terms of compensation 啦，即係話嗰個 P.I. 佢喺嗰個 applicant，即係話嗰個商業機構裏邊，佢係嗰個佢有啲咩職責咧？咁同埋佢係你嗰個機構俾緊啲乜嘢報酬佢咧？咁另外一個更加緊要咧就係嗰啲個 compensation to P.I. may impair integrity of 嗰個 applicant 嘅 clinical trial， 即係話咧你嗰個你既然俾得報酬嗰個 P.I. 佢有冇影響嗰個clinical trial 嗰個中立性咧，或者係嗰個真實性咧？因為個問題就係話，你如果揾一個自己人去睇嗰個 clinical trial，就話係即係嗰個啱啱我哋講咧，因為 biotech 今日要上市，佢要係即係嗰個要達到某啲嗰個要 pass 到某啲 trials 咁啊。當然佢講緊嘅 competent authority 啦，咁但係個問題未去到嗰步之前，咁個問題就係話你有一個自己人去做呢個測試喎，咁你如果個自己人亦都同時收緊嗰個上市申請人嘅錢喎，嗰個有收佢個報酬喎，咁個問題就係話咁會唔會影響佢個中立性咧？即係因為個問題佢收緊錢啊嘛，咁嗰間公司有嘅上市啊嘛，咁就係你一定係即係有個傾向性就係講好嗰個 project 啦，因為你係第一你自己人，第二你仲喺度收緊嗰個報酬噶嘛，咁就佢呢個咧，所以佢呢個啲港交所咧就話咧，你就要討論下咧，就你既然你有俾報酬呢個 P.I. 咁佢有冇對嗰個 clinical trial 嗰個獨立，即係嗰個有冇影響佢嗰個獨立性咧？咁樣啊，咁呢啲要講啦。啱啱我哋講咗隻爆踢金嘅事咧，呢個係即係嗰個係 Guide for New Listed Applicants 嘅修改咧。咁我哋就係跟住講就係呢個 SPAC 啦。咁咧亦都係呢個第二個範疇啦，即係今次我哋講嘅第二個範疇啦。咁就呢個亦都唔係好多人係真係做過嚇。咁實際上香港嚟講，你 SPAC 上過都唔係好多間嚇。咁咧就咁我哋都由一啲比較上即係basic 嘅嘢講係乜嘢係 SPAC 啦。咁咧就話即係SPAC 基本上咧就話佢係一間公司啦，成立出嚟咧就係先上咗市，然後拿住嗰個上市資金咧再去收購一個業務嘅一種特殊嘅公司啊。咁咧佢因為佢係先上咗市先，然後再收購業務，所以佢上市嗰陣時咧就基本上係一個空殼嚟㗎嚇。咁上市之後佢攞到錢咧先至去買嗰啲生意嚇。咁就係呢個當然同佢傳統我哋上市嚟講咧，一般我哋上市嚟講就係話你要有一個業務就係起碼3年咧，仲要係賺到錢㗎嘛。咁啊呢個係啱啱係相反嚇，所以佢就即係我哋就嗰個 listing 會有一個特別 chapter for 呢一類嘅公司啦。咁就係話呢度咁我哋講呢度睇睇咧，咁啊 SPAC 咧喺listing 會係點樣 define 咧 ？Issuer that has no operating business and is established for the sole purpose of conducting a transaction in respect of 一個 acquisition or business combination of a target within period of time to achieve the listing of the target。呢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意思啦，佢就係話係。即係佢係冇生意嘅，佢上市嗰陣時冇生意嘅，咁就係話係，然後就佢嚟買個生意，咁佢就係最後咧就係話佢嗰個其實個目的最終咧就係將嗰個要買翻嚟個生意達到上市嗰個效果嚇，咁咧就咁啱我哋講啦，佢就先做咗 IPO，然後先至再買嗰盤生意啊嘛，咁就嗰個生意就係話係嗰個
要收購嗰個生意就叫 DSPAC target 啦，即係話我哋上市嗰陣時就叫做 SPAC 啦，即係 Special Purpose Acquisition Company SPAC。咁然後咧就你上咗市做晒呢堆動作啦，即係話你買埋嗰個生意之後咧，咁就叫 DSPAC 啊，即係佢再唔係一個 SPAC 啊，即係 D 嘅意思，即係話即係 no longer 咁解咧。呢個差唔多就係話係，所以佢咧就話叫做即係嗰個你收購咗之後嗰個生意，即係就係叫做要收購嘅生意就 DSPAC target 啦，即係你收購咗之後你就再不是一個 SPAC 啦。咁啊嗰個呢個 transaction 咧就叫 DSPAC transaction 啦。咁就佢有一個好重要角色叫 promoter 嚇。咁咩叫 promoter 咧？就話咧係一個 promoter 咧係佢就係話嗰個可以話係嗰個 SPAC 嘅一個牽頭人或者個發起者啦。咁就係一般嚟講咧，就係話係佢咧就話有一個咁嘅要求咧，就係你 before 嗰個 listing 之前，即係 SPAC 你上市之前咧，你就要 issue 一啲叫做係 promoter shares 俾嗰啲SPAC promoters 嘅，即係話係一個separate class of shares 或者 warrant。咁大部分情況都唔會用 warrant㗎，好多時都係用 shares 嘅。就話你有啲股份咧係俾呢個 promoter 嘅，咁我哋等陣會講係咩原因嚇。咁咧就係嗰啲股份咧，即係啲 promoter shares 咧，你俾咗呢個 SPAC promoter 之後咧，佢又唔可以去轉售嘅，即係話佢一路要揸落去嘅。咁咧就係揸到幾時咧？就話你個 DSPAC transaction 之後啦，即係話啱啱我哋講就話係你收購咗嗰個生意之後，就係話係嗰個 DSPAC 就係個 transaction 完成啊嘛，即係話你呢個你收購完嗰個生意啦，即係嗰個你想入去，你想達到上市地位嗰盤生意已經係你個集團裏邊嘅業務啦。咁咧你就可以將嗰啲 promoter shares 咧轉成 ordinary shares in 嗰個 successor company，即係話咧你係嗰個。你就可以將嗰啲 promoter shares 就變成一個正常嘅股份，可以喺個市場買賣啦。咁即係佢有個 principle 咧，就話我係嗰個 promoter，即係嗰個牽頭人咧，就係 before 你做晒呢一堆動作之前咧，你係要一路揸嗰啲股份嘅。咁嗰啲就係 promoter shares 啦。咁咧另外咧 main board 嘅 18B.10 咧就有兩個好緊要嘅 requirement 嘅。咁佢咧就話咧。At least one of the SPAC promoter is a firm that hold a Type 6 or Type 9 license。咁咧就話咧，佢其中一個當然 SPAC promoter 可以有幾個人去即係充當呢個位置啦，即係大家合股咁樣去做呢個 project 啦。咁但係咧佢就話其中有一個咧一定要係一個 SFC licensee，就要係即係揸住 Type 6 advising or corporate finance 或者 Type 9 asset management 嘅牌照啦。咁咧另外咧就話咧佢嗰個 at least one licensed SPAC promoter must be beneficial holder of at least 10% of 嗰啲 promoter share， 即係話咧嗰個人嗰個有牌照咧，仲要揸住起碼10% 嗰啲 promoter shares。咁咧呢度咧佢一般嚟講，我哋頭先講嘅嘢都好抽象啦。咁我哋睇一睇咧，就呢個係香港嘅一個 SPAC 啦。咁咧佢咧就係話咧，佢就係由招銀國際做 promoter 啦。咁咧就話咧點解係會咁嘅情況咧？其實咧就話招銀國際係一個好出名嘅香港好出名嘅一個即係 asset manager 啦，或者係一個基金一個投資方面好有經驗嘅一個即係金融界嘅一個老手啦。咁咧就佢因為佢係有呢個市場上有呢個地位有呢個明星啊嘛，所以個問題係咧佢就可以做個 SPAC。因為個問題我哋講緊咧就話佢 SPAC 上市嗰陣時冇業務噶嘛，咁個問題就係咁邊個會信你咧？咁一般嚟講，所以你做得個 promoter， 即係你搞手，你搞得呢隻 SPAC， 一般嚟講都係啲市場上面比較上係有一啲名望嘅人去做啦。咁有個啱啱我哋講咗要做一堆動作啦，咁就話佢有個 deadline 嘅，咁咧就佢嗰個 DSPAC transaction， 即係話你收購嘅業務咧，嗰個 announcement 咧，即係話我而家係要公佈我上市之後24個月就要公佈呢個收購業務喎，即係話我係已經要揾到嗰個 target 啦，而36個月咧就係話咧就係要係完成啦，即係話係直情係要買咗入嚟嗰個上市殼嗰度啦，咁就佢有個咁嘅 deadline 嘅。
咁就佢咁呢個 deadline 咧係可以 extension 嘅，即係話咧啱啱我哋講咗有兩個 deadline，呢一個24，一個36咧，就如果係exchange 同意，同埋係嗰個喺個 shareholders 嘅 general meeting 嗰度係 pass 咗個 resolution 係通過咧，咁就可以延長半年啦，6個月。咁我哋再講啦，咁就有一個 SPAC 有一個比較上特別嘅 requirement 咧，佢就要一個 escrow account 嘅。咁咧就係點解會有個 escrow account 咧？就係話即係因為個問題係佢 SPAC 始終會有一個情況，有一個風險咧，就係佢收購唔到嗰個業務啊嘛。即係啱啱我哋講就係佢先上市集咗資，然後收購業務啊嘛。但係你有機會佢收購唔到噶嘛，或者有機會直情揾唔到佢嗰個即係適合收購嘅業務噶嘛。咁嗰陣時咧就佢到咗嗰個 deadline 36個月，咁36個月都仲未搞掂，咁你就嗰啲錢就係退翻晒俾股東噶嘛。咁個問題就係話，咁你就要有一個機制就防止話你嗰個公司亂咁使錢啊，或者係即係有一個其他嘅風險，令到嗰個錢唔見咗，或者係少咗還唔到俾啲股東。咁所以咧個問題喺呢度咧就有一個 escrow account 機制啦，即係話咧你係要嗰個上咗市嗰嚿錢咧，就要用嗰個 escrow account 嚟揸住咧，就係 operate by 一個 trustee or custodian， 而嗰個人個 trustee 咧就係佢嘅 qualification 咧就係話 consistent with 嗰個 UT code 就係 SFC code of unit trust and mutual fund。咁呢個就即係證監一個關於呢個單位信託嘅一個 code 啦。咁就話佢要嗰個 trustee 佢個資格係要基本上係要符合呢方面先至做得到嘅。咁就同埋嗰個啱啱講咧，佢個 escrow account 咧，佢就係話佢要擺落一個 escrow account， 仲要係 ring fencing 嘅。domicile 然後喺香港嘅 ring fencing 嘅 account 啦。咁乜嘢叫 ring fencing 咧？咁我哋又睇下維基解碼。ring fencing 咧就喺 business and finance ring fencing occur when a portion of the company asset or profit are financially separate without necessarily being operated as a separate entity。即係話咧簡單嚟講咧，就係話你嗰個資產啊，即係你嗰個資產係即係財務上面係或者係即係你法律上面係分割咗嘅，同佢嗰個公司裏邊其他啲資產係要分割咗，即係話好似有一個欄咁，有一個圍欄咁攔住佢，就話係即係其他人唔能夠侵吞得到嘅。咁就我哋睇一睇一個好簡單 illustration 啦，咁就譬如係一般嚟講，呢個係大部分嘅情況都係咁樣啦。有啲銀行就佢佢即係有好多錢啦，佢銀行一定係有好多資金啦。咁但係咧佢啲錢係撈亂咗噶嘛。佢 retail deposit 即係啲其他人嘅存款同 investment bank 同佢投資啲錢咧係撈亂咗噶嘛。咁就係話係即係佢咁如果係 ring fencing 嘅情況之下咧，咁就係咧佢啲 retail deposit 可能有部分咧就係即係一個ring fence 咗，即係話係咧佢唔可以攞去做 investment banking 嘅。咁當然呢個係好少情況會發生嘅，因為你一般嚟講你正常銀行都佢冇咁，如果佢唔能夠攞嗰個一般嗰啲客戶嗰個deposit 嚟投資嘅，咁佢又點樣賺錢咧？咁當然你有啲情況之下咧，你又可以做到咁樣嘅。咁就係咁咧，但我哋睇一個真實嘅情況咧，就係話咧呢個就係安龍啦，呢個 Enron 就係即係呢個好出名一個事件啦，就係話咧佢喺大概係2002嗰陣時就發覺佢嘅帳目咧就係有問題啦，咁就係即係當時係破產嘅。咁咧就咁佢喺 before 呢件事發生之前咧，佢Enron 咧就係話佢1997年嗰陣時咧，佢就由嗰個俄勒岡州嘅政府 Oregon 嗰個政府咧就買咗呢個 Portland General Electric， 即係一個發電廠同埋即係佢嗰盤生意咧，即係 General Electric 係一個電廠咁啦，咁就電廠大家係一個 public utility 嘅 business 啊，咁就即係佢係有啲叫公眾嘅 interest 喺度啦。咁當時個俄勒岡州嘅政府咧就做咗個 ring fencing 啦，即係話咧佢就話呢個電廠咧就個資產咧係唔可以同 Enron 其他資產係撈埋咁樣去當為混為一體嘅，做咗個咁嘅 ring fencing。咁就
咁後來啦，咁過咗幾年之後咧，咁 Enron 就爆破啦，佢就係破產啦。咁結果咧就係嗰個電廠咧就冇被嗰啲，因為大家都知道破產你就將嗰啲資產就要全部攞晒出嚟去抵債㗎啦嘛。咁但係因為佢個問題就係佢當時就即係俄勒岡州政府做咗呢個 ring fencing 咧，就係呢個電廠係冇同Enron 其他資產係撈埋咗混為一談，咁咧就係結果咧就 Enron 去攞去抵債或者去賠償嗰啲咁嘅資產咧就即係呢個電廠得以幸存啊，即係冇需要去攞去抵債，咁結果咧就係即係 Intact 啊，即係結果安龍破產咧，呢個電廠都係不受影響啦。咁啊，呢個係一個真實嘅 ring fencing 嘅例子啊，即係話咧，你嗰個佢雖然個電廠收購咗俾安龍，但係佢同其他嗰啲安龍嘅資產咧係冇混為一談嚇。咁我哋睇翻而家嗰個佢嗰個 listing rule 18B.16其實都講緊呢樣嘢嚇，即係話你嗰個 SPCA 佢上咗市之後嗰嚿錢。就係你就係唔可以同你其他嘢就係混埋一談㗎嚇，即係話因為你要預備咧，就係你如果你收購唔到你想要嗰個項目咧，你要退翻晒俾啲股東㗎。咁另外咧就話係啱啱我講啦，就係話佢因為佢有個 SPAC 有嗰個退翻啲錢俾啲股東嘅可能性㗎嘛，咁咧就係佢咧就話，所以18B.18咧呢個 listing rule 18B.18咧佢都話咧嗰個 escrow account 咧一定要係擺咗喺一啲 cash and cash equivalent，即係 either 現金或者 cash equivalent 啦，即係話係類似 cash equivalent 係類似現金嘅嘢啦。咁啊如果係做過 audit 嘅朋友咧，都聽過 cash equivalent 係乜嘢係咩一回事啦。咁佢會計師公會咧，佢嗰個睇法，佢嗰個講法咧，即係話係一啲即係可以好快一啲證券可以好短期內可以變現，而變現嗰個人話咧就同你當時你嗰個買入嗰個價位咧係類似嘅。咁啊，即係一般嚟講就3個月之內可以變現啦。咁你都可以考慮就係呢個 cash equivalent 啦。咁啊，佢呢度咧，佢港交所呢個18B.18咧，佢講嘅 cash equivalent咧就唔係會計師公會嗰個嚇。咁啊，即係雖然我哋都可以想像就都係差唔多嘅嘢，佢咧就話咧佢會18B.18講緊嗰啲咧就係話喺個街度咧搞比較上係搞得清楚啲咧，佢咧就話咧佢係睇個 credit rating 啊，即係話咧佢唔係話你幾耐可以變現啊嗰啲咁嘅即係嗰個 criteria，佢就話係即係個 credit rating 啊，即係話係你起碼咧你要達到呢幾個 credit rating 咁先至係 cash equivalent，譬如係 Standard & Poor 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國際嘅一個 credit rating agency 啊，咁你要達到 A1 嗰個即係嗰個，如果你買個債券或者咁你要達到 Standard & Poor A1 嗰個 rating 先至係一個 cash equivalent 啊，或者 Moody 係 P1 啊，呢個 Fitch 係 F1 啊，嗱咁呢啲就係話係即係港交所咧就係有呢個clarification 咧，就話咧你啲 cash equivalent 係要去到呢啲 credit rating 嘅級數，我先至當你 cash equivalent 啊。咁啊，啱啱講咗好多啲背景啦，咁我哋都係再睇翻就係佢今次佢個街貨 listing application 咁改咗咩咧？咁就話係佢就話 return 嗰個第一咧，佢呢度又澄清咗咧，就係間住啲就改咗啦。佢咧就話係即係當然就係一般嚟講，我哋頭先都解咗啦。個佢就話如果啲 fund held in 個 escrow account required to be return to SPAC shareholders 咧，個 trustee 同埋個 custodian 咧就 remit them to the SPAC shareholders directly。啱啱我哋講咧就話咧，佢 SPAC 一個特性就係佢上市之後收購唔到嘅業務咧，佢就有機會係要退翻錢俾股東嘛。咁呢度 clarify 咗咧，就話你退錢就係由嗰個 trustee 或者 custodian 直接退俾啲股東嚇。咁另外咧就話係佢就話佢點樣為之 ring fencing 咧？啱啱我哋講咗乜嘢嘅 ring fencing咧，亦都用咗 Enron 嗰個例子嚟 illustrate 啦。咁佢呢度講乜嘢叫點樣為之ring fencing 咧？就係佢要將嗰啲錢銀咧 separate from 以下呢幾個 party 啦，就話 SPAC 同佢啲 core connect person 啱啱講咗咧，就話佢就係雖然嗰個錢即係嗰個上市資金叫做係嗰個 SPAC 嘅資產啦，咁但係你要同佢
佢嗰啲其他 SPAC 嘅 property 去分割出嚟嘅，即係分開咗嘅，或同埋佢啲 core connected person 啦，即係話係佢哋嘅資產都要分割啦。啱啱好似 Enron 嗰個 case 咁啦，佢就係話佢嗰個電廠係同其他安農嘅資產係即係separate 咗噶嘛。咁呢個就係第一個criteria，佢點樣為之叫 ring fencing 咧？第二個就係佢亦都要同時咧係嗰個係。需要 segregate 咧，就話 separate 咧，就係 trustee custodian 或者佢 nominee agent delegate throughout the custodian， 即係話咧，我哋講嗰個 escrow account 係由一個 trustee 去 operate 啊嘛。咁但係你嗰啲裏邊嗰啲錢咧都要同嗰個 trustee 或者係佢嗰啲 nominee 係分割㗎，即係亦都唔可以混為一談咧。咁呢個第3C 呢度咧就唔使講啦 ，other client of 嗰個 trustee custodian nominee agent delegate 咁就。話咧佢嗰啲你嗰啲 trustee 唔係淨係做你一個生意㗎嘛，咁佢有其他客戶，咁你嗰啲錢佢咁多客戶俾咗 trustee， 咁你都要唔可以將同佢其他嗰啲客戶嘅錢混為一談啦。咁就係話 unless 咧就係話咧佢呢個係比較上複雜啦，係一個 omnibus account。with adequate safeguards in line with international standard 啊，咁咧咩叫 omnibus account 咧？就係話咧譬如我哋去即係嗰啲類 account 咧，就係即係將所有嘅客戶嗰啲錢啊，或者嗰啲資產係即係撈埋咗咁處理下。咁好簡單一個例子就話我哋去證券公司開戶口咁，譬如係你去證券公司開咗戶口買咗唔知幾多手匯豐咁。咁個證券公司唔係淨做你一個生意噶嘛，可能佢有10幾20個客都係買咗匯豐噶嘛。咁你所有嗰啲揸住匯豐嘅，咁佢點樣分割咧？就係佢嗰個實際上佢 legally 佢又冇逐個客咁將佢分開幾多分開唔同嘅 account 去擺噶嘛。佢就係一個總之佢就係揸住嗰堆匯豐就係 represent 嗰個每個客嘅。asset 啦，咁然後咧佢自己內部個帳目或者佢個 record 咧去幫你哋分開咧。我而家揸住呢度咁多匯豐咧，究竟係邊幾手係屬於你，邊幾手係屬於 B 君，邊幾手 C 君咁樣去帳目上面去分割出嚟啊嘛。咁呢類 account 就係即係一般嚟講就係話叫做 omnibus account 啊，即係話係實際上咧嗰啲資產係撈亂咗嘅，即係嗰啲，但係只不過咧就係我係由帳目由 record度咧睇得到我個別客戶佢係揸住幾多咁咧佢就話咧佢如果你係啱啱我哋都會講翻呢個比較上複雜啲咧，你個 escrow account 裏邊啲錢咧都要同佢嗰個 trustee 嗰啲其他 client 嗰度分割嘅。other than 咧就係話你即係似乎佢呢個都明白咧，實際上係有啲難度啦。就係如果你個 omnibus account 即係話你就算係撈亂咗咧、撈埋咗咧，咁但係咧你係根據嗰個 international standard best practice 咧，就係話係用嗰個 public record， 即係啱啱我哋講啦，就係話有一個記錄，就係分得到你究竟係邊個係屬於嗰嚿錢或者嗰個資產係屬於邊個客戶，咁係有一個 public record 嘅機制啊，同埋 frequent 啊 public recognition 啊，即係話你經常咧做一個reconciliation 咧睇，即係搞清楚咧就係話雖然我揸住咁多錢，就係話係屬於好多個客戶，但係咧我係有呢個 public 嘅 recording 同埋 reconciliation 睇俾我睇得到咧，每個客戶係實際上佢係佔幾多嘅。咁你如果你即係話佢就話你最好就係同其他客人分割啦。如果你唔得咧，你就要做到呢樣嘢啦，咁你先至可以保障到嗰個 escrow account 裏面嘅錢啦。咁呢個另外一個咧就係即係呢個比較上新啲嘅咧，就話咧佢就話嗰個 trustee 同埋個 custodian 咧就仲有一個責任咧，就係要佢話如果你發覺 breach 咗個 listing rule 嘅時候咧，就話如果嗰個SPAC 嗰啲 director 冇話俾個 exchange 嘅，咁個 trustee 或 custodian 咧都要講翻俾嗰個即係有呢個，即係佢 exchange 係期待你，即係佢 expect 你呢個 trustee custodian 咧就要回報俾個 exchange 啦。咁
咁咧就係話佢example material breach 咧就係話譬如係佢就話你即係有啲咩嘅 material breach 啦，啱啱我哋講咗啦，佢就話係佢嗰啲 cash equivalent 咧要達到某啲 credit rating 嘅要求啊嘛，咁如果你買錯咗嘢，或者你買嗰時都直情都唔知原來有個咁嘅 requirement 喎，你買咗啲債券係 C grade 嘅喎，咁個問題就話咧，如果你又觸犯咗呢啲咧，你就個 treasury custodian 咧就要報翻俾個 exchange 啦。咁啊，OK，我哋頭先講咗都係好多係關乎嗰個呢個係SPAC 嘅一啲資料啦，咁嗱，我哋睇一睇而家睇睇咧，就係佢好多時嗰個 SPAC 咧，佢上啱啱我哋講即係有啲叫 promoter， 有啲叫 promoter， 即係佢嗰個搞手或者個牽頭人咧。咁就有陣時佢一般嚟講咧，就我哋上市咧都嗰啲唔係嗰啲人直接揸住個公司噶嘛，有陣時係經過啲 special purpose vehicle 去揸噶嘛，即係話 SPV 就係話係成立就係 for 呢個持股目的嘅。咁一般嚟講就我哋都見過呢啲 structure 㗎啦 ，even 唔係 SPAC 都經常有呢啲 structure 嘅，譬如係 individual SPV 就話。佢屋企嗰個上市申請人，佢有三個股東咁佢就係唔係佢哋就係即係有個架構集團重組，咁就係經由啲 SPV 去揸住呢啲，譬如一啲 BVI 公司揸住呢啲佢哋嘅喺呢個上市申請人嘅股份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呢個個別嘅情況咧，就係即係 individual SPV，即係每一個人每一個 individual 嘅股東就揸住一間 SPV， 咁啊再揸嗰個上市申請人嗰個股份啦。咁另外有啲嘅 common SPV 啊，即係話我哋三個 individual 股東咧共同係揸住一個 SPV， 再揸嗰個上市申請人股份啊。咁啊跟住我哋聯交所咧就話咧，佢有喺呢方面咧佢有啲指引啦。咁啊第一咧我哋睇一睇就佢啱啱我哋講緊就話我哋睇緊嘅就係話嗰個。港交所嘅街鋪呢啲 listing application 有咩修改嘛？咁其實佢好多修改咧，就係加翻啲 FAQ 落去啊。咁啊，咁我哋都好快即係高呼下啦。咁第一咧，佢就話如果個 SPAC promoter A 就係啱啱我哋講啦，就係揸住嗰啲 promoter shares 呼一個 SPV，咁就係話係嗰個係咪一個 嗰個 SPV 係咪一個 promoter？係咪一個 SPAC promoter 咧？啱啱我哋講緊就係話係即係就係嗰啲 SPAC 咧，佢嗰個佢嗰啲搞手咧 SPAC promoter 佢係最初嗰陣時係要發行一啲係要由個 SPAC 發行一啲 promoter shares 俾佢哋㗎嘛，即係話係最初嗰紮管粉就話我要一路要揸落去，揸到係佢買咗嗰個新業務，咁我先至可以將嗰啲股份轉成一個即係普通股喺市場買賣㗎嘛，一路我都揸住佢 until 你所有動作做完之後，我先至可以賣㗎嘛。咁就有陣時就話我如果係嗰個 promoter，佢唔係佢係一個個人，但係佢自己唔揸嗰個 SPAC 股份，佢用一間 SPV 嚟揸喎。咁個問題就話，如果係呢個係 A 君，佢係個 SPAC promoter，啱啱我哋講啦，招銀係一個當時嗰個上市就係招銀就係一個promoter 角色啦。咁佢如果佢唔係直接揸嗰個 SPAC，佢經由 SPVA 去揸，咁 SPVA 係唔係一個 promoter 咧？咁啊嗰個 exchange 咧就唔係嘅。咁啊 so long as 嗰個 SPV 嗰個 sole purpose 係揸住啲 promoter shares on behalf 個 SPAC promoter A， 即係話即係如果呢個 SPV 就係話係我個目的，只不過幫Mr. A 揸住呢啲股份嘅啫。咁佢自己唔係一個 promoter 嚟嘅。咁嗱，但係呢度都有一個好保守嘅 qualification 啦。咁佢咧就話咧，雖然佢唔係 promoter，即係個 SPV 唔係 promoter，但係咧佢咧都 expect 咧，佢要俾一個 undertaking to the exchange 同埋個 SPAC 啦。就話係即係 so long as 嗰個Mr. A 揸住嗰紮 promoter share， 即係我幫佢Mr. A 揸住 promoter shares 嘅時候咧，我就都係會compile 所有 provision for 個 member listing which apply to SPAC promoter A 啦，即係話我A 君嘅 promoter， 咁就係話佢係佢有一堆exchange 有一堆要求噶嘛，包括啱啱我哋講咗啦，佢完成晒所有動作之前佢唔賣得啲股份噶嘛，咁啊即係 SPV 都要 compile with 啦，即係要俾一個undertaking exchange，就話因為 Mr. A 佢唔做得呢堆嘢，所以我 SPA 都唔會做啦。咁啊，即係佢呢個係好順理成章啦。
哦，咁 FAQ2咧就咧，我哋都好多時都會經常係遇到呢種情況嘅，就係話咧，你嗰個你 control 啲股份係經由一個幾層嘅公司去揸住噶嘛，即係話係即係一般嚟講佢。未必話係即係一個最終嗰個受益人唔係直接揸嗰隻股份，有時係幾層啊嘛，即係特別係一啲 group of company 嘅時候，如果大啲嘅 group of company，佢可能係個 holding company 揸住 subsidiary A，subsidiary A 揸住 subsidiary B，咁 subsidiary B 再揸嗰隻股份，即係佢有兩三層去先至係揸到嗰隻股份噶嘛，咁佢就話係你嗰個 chain 啊，即係話 control chain 啊，即係話我每一層係咪都係？即係係咪嗰個係咪每一層即係最終嗰個 control 人咧？最終嗰個控制呢紮股份嗰個人，因為你每一層再上都仲有一層噶嘛，即係咁就話佢最終可能三層咁啊，3至4層咁，你最終嗰個控制呢每一層嗰個人係咪一個 promoter 咧？咁咧就話咧，咁嗰個 FAQ2 個答案就話 in general 就話即係你揸住一啲 SPAC promoter 係佢嘅 control shareholder 咧，就你本身就唔會話自動係掂你係一個 SPAC promoter 嚟嘅。咁咧佢就話係即係你反而係咧就話係你 identify 嗰個entities 係嗰個係嗰個 chain of control 裏邊係邊個先至係真正嘅 promoter 啦？咁咧嗱，即係譬如係呢個情況咁，如果佢上面 SPV 揸住係嗰個 applicant 咁，但係佢呢度係好簡單 structure 咧，但係你 SPV 上面可能仲有兩層嗰啲公司噶嘛，咁個問題邊一層先至係嗰個 promoter 咧？咁佢就話定是係每一層。即係因為你係我個 promoter 最終係經由兩三層先至揸住佢嘅，咁係咪每一層嘅公司都係當係 promoter 咁睇咧？啱啱講咗咧，就佢就唔會咁睇嘅，就係話咧佢因為你 control 嗰個因為你個 chain of control 唔會話每一個都係當係嗰個。嗰個係 promoter 咁睇，但係你要睇即係嗰個你又有個責任去揾翻咧，就係你嗰個可能3、4層之中咧，邊個先至係個真正 promoter 啦？咁 FAQ3咧就係話咧。呢個係話佢就可唔可以幾個 SPAC promoter 唔止一個人嘅咧？咁啊，佢話幾個嘅時候 multiple 嘅時候就係即係用一個 common SPV 嘅呢個 structure 揸嗰個 promoter shares。啱啱就講就係呢一種情況啦，就 common SPV 啦，即係話係你3個股東佢哋就共同擁有一個 SPV， 咁然後再揸嗰扎嗰個 SPAC 裏邊嗰啲 promoter shares， 咁咧係得嘅，即係呢度係解翻俾你知就係得嘅。咁 FAQ4 啦，咁佢就話to what extent 嗰個 investment experience of 嗰個 SPAC promoter should be disclosed in the listing document under Main Board Rule 18B.10 paragraph 6 of the Chapter 2.4 of the Guide。咁啊呢度係好引用咗好多條文啦。咁咧佢就話係簡單嚟講咧，就係佢嗰個 SPAC promoter 咧，佢要有投資經驗噶嘛。即係佢啱啱我哋嗰個 example 招銀咁，佢就係話係佢係香港市場上面一個即係幾有名望嘅一個投資者，一個咩基金經理 asset manager 嚟噶嘛。咁佢有好多投資經驗啦。咁佢啲投資經驗就要喺個招股書度披露噶嘛。咁佢就話係披露到點嘅地步咧？咁咁佢呢度咧就係話咧我哋就係有究竟咩叫係佢講嘅邊種經驗咧？佢就嗰個其實。Chapter 2.4 of 嗰個 guide 即係嗰個 guide for new listing applicant 咧，佢係有講兩種經驗㗎嚇。咁咧第一種咧就嗰個 SPAC promoters 嘅 experience， 咁咧就第二種即係 investment management experience， 好似睇落咧就兩樣嘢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啊。咁咧但係咧其實就唔係嘅，佢講緊兩樣嘢嘅。佢第一樣嘅 SPAC promoter experience 咧，即係話嗰個。譬如招銀咁，佢做咗第一隻嗰個SPAC 出嚟喺香港上市咁，可能佢會做第二隻、第三隻噶嘛。咁佢個問題咧就話，咁佢就係話呢方面嘅經驗，即係話佢嗰個 promoter 佢先前做過 SPAC 嘅經驗，呢個就係第一個
第一種經驗啊，就係 SPAC Promoter Experience 就係講緊呢一種經驗啊，即係話你先前曾經係做過 SPAC 嘅 promoter 呢方面有經驗嘅，咁呢個第一種經驗喺招股書要披露嚇。而 investment management experience 咧就係話即係你係即係我哋可以簡單嚟講就話係嗰個佢正職嗰度嗰個，即係或者佢一般嚟講，佢一般常見業務裏邊嗰種嘅投資經驗啦。啱啱我哋譬如係話招銀嘅 example 就話係我做招銀做好多生意噶嘛，咁佢唔係淨係做 SPAC 呢一範噶嘛，甚至 SPAC 呢一範唔係佢主力嚟噶嘛，咁就佢可能佢主要業務佢大部分時間佢係幫其他其他客戶去 manage 佢哋嗰啲嗰啲投資啊，嗰類經驗啊，咁咧佢就呢度第二個 investment management experience 咧，就係講緊嗰一類經驗嚇，嗰一類經驗。咁佢而家佢呢個問題咧就針對係第二種嘅，即係話咧我嗰類即係我幫啲客戶去做呢個投資嘅經驗啦。咁佢就招股書要係 disclose 到點嘅程度咧係。咁咧佢咧就話係咁第一咧就話一個 balance and fair view 啦，當然就係一個平衡啦。咁就 no cherry picking 啦，即係話你唔能夠淨係講你嗰啲即係叻嗰陣時，就係話你淨係講你啲威水史啦。而你嗰個時你某啲時候你搞到個客蝕咗好多錢喎，你又唔出聲啦，即係話冇呢啲 cherry picking 嘅情況啦。咁就佢呢度解咗啦，就即係 only disclose 個 relevant fund 個 performance over investment period 係 better performance disclose 嗰個。omitting with negative， 即係啱啱我哋講嘅情況咧，就話你賺錢嗰時，你講蝕錢嗰時你唔講，咁啊呢個唔係 balance 嘅一個 disclosure 啦。咁另外咧就呢個 fund performance， 即係話啱啱我哋講啦，呢類人好似招銀咁，佢係幫人哋manage 啲基金啊嗰啲咁樣噶嘛。咁就係佢嗰個 fund performance 有咩指標咧？就大家都可能聽過 IRR（internal rate of return） 啊，multiple invested capital 啊。distribution to paying capital 啊，咁就呢類咧就 IRR 就話係即係大概嘅意思就係即係我投資咗某嚿錢某個100萬落去嗰個基金度，佢今年係即係佢係幫我即係將嗰個係嗰嚿100萬係令到佢變成即係賺錢變咗105萬，咁呢個 IRR 係5% 咯，咁上下嗰啲啦，即係可能都大家都知道係乜嘢嚟㗎啦，即係如果係做過基金投資嗰啲咁咧佢咧就話呢啲 fund performance 咧就係即係 year to year basis 咁去 present 啦，咁咧就話仲要咧係佢要係 compare with 嗰個 industry performance index 嗰陣時咧，即係亦都係話要 year to year 咁樣 compare 同埋係 over same investment period，即係蘋果對蘋果咁樣去比較。咁啊呢度 industry performance index 點解有咁嘅？點解會提到呢樣嘢咧？咁啊因為你大家都知道咧，有陣時咧某啲基金咧佢投資喺某個特定嘅 market 咧，佢係好睇嗰個 market 嘅起跌而決定佢嗰年係賺錢定蝕錢㗎嘛。咁譬如你嗰個，如果你個基金係主力係投資喺恒生指數嘅股票嘅，咁你恒生指數升緊嘅時候，咁你個基金賺錢係好正常嘅。咁調翻轉頭就話佢恒生指數跌嘅嗰年，咁個問題就佢自然嗰個基金佢個跌，即係佢賺錢就難咗啦嘛，會蝕㗎啦嘛。咁但係個問題係，咁係咪蝕你就話基金 perform 得唔好咧？咁一般嚟講咧，佢哋點樣 argue 呢樣嘢咧？佢就 compare 個 industry performance， 即係話係我基金我今年係蝕咗12%，咁但係你恒生指數可能跌咗20%喎，咁我相對恒生指數嚟講咧，我個基金嘅表現都仲係跑贏大市嘅喎。咁所以咧，佢有陣時嗰啲所有嗰啲分咧，佢就即係佢點樣 justify 自己嗰個 performance 咧，即係見到蝕錢啦，當然所有嗰啲即係投資者見到蝕錢就唔開心㗎啦。咁但係佢會有個咁嘅 presentation 俾翻你嘅，就話咧 OK， 我今年係蝕啦，因為個成個大市係個市場環境唔好，我蝕係正常嘅，但係我都仲跑贏大市。咁所以咧，佢好多時會有呢種個 comparison industry performance 嘅一個 index 去俾翻啲投資者睇嘅。咁佢就話咧，所以咧佢港交所咧就話咧，
就如果你係做呢一種即係你要 present 呢種咁嘅手法嘅時候，你同嗰個 industry performance 嘅 index 去 compare 嘅時候咧，你要蘋果同蘋果咁對啦，即係咁當然呢個大家好容易明啦，即係要有一個比較上公平嘅picture 俾翻嗰啲投資者睇啦。OK，FAQ5 啦，FAQ5咧就話 OK 嗱，咁我成立嗰個 SPAC 佢由嗰個我上市去到呢個收購嘅業務最長可以有3年時間咁啊，咁你嗰3年唔係喺度即係咩都唔做啊嘛，你都仲係要做 audit 啊，仲係要使錢噶嘛，咁個問題就係話佢就話係咁你嗰啲營運費用啦，你請人啊，做 audit 啊，其他所有嘅營運費用租 office 啊，咁佢就話可唔可以嗰啲expenses 咧係 separate from SPAC promoter， 即係話係嗰個啱啱我哋講有啲牽頭人去搞呢樣嘢，好似招銀咁佢就話可唔可以你嗰啲使費我係由一啲其他 party 去俾錢嘅咧咁樣，咁就話包括咧就話佢特別呢種情況咧就係即係好多人會諗緊嘅就話係即係如果我嗰個係一個集團其中一個人其中一間公司出嚟做 SPAC promoter， 咁我由其他嘅集團裏邊嘅 subsidiary 嗰啲子公司去支付呢啲營運費用，咁得唔得嘅咧？咁佢就呢度咧就話係唔得嘅，佢就話係 SPAC must 個 promoter must incur all of the expense 啊，同埋 especially 係maintain 一個 SPAC。佢就話要而家呢個咧係一個 capital at risk 啊 ，to ensure the interests are aligned with the interests of the shareholders。佢呢度講緊係咩咧？佢就話咧第一佢已經解釋咗係唔得，就係話你唔能夠即係話你嗰啲 SPAC promoter 你要既然係你將自己擺得出嚟係一個搞手咧，嗰啲 expense 要你自己 bear 嘅。咁咧就係因為個問題係咧，啱啱我哋講咧就話咧嗱，佢呢度冇解釋嚇，咁但係我哋可以想像咧就話你個 SPAC 永遠係有一個風險嘅，就話你嗰個收購係冇辦法36個月之後完成到，而你退翻晒啲錢俾啲股東噶嘛。咁同埋個問題，你上市嗰下嘢仲都係咩業務都冇噶嘛，一定係即係比較上係即係一個叫做高風險較為高風險嘅一個上市公司啦。咁佢就話咁你點樣可以證明到你嗰紮 promoter 係真係係有呢個遠見，或者佢真係睇好佢個呢個前景嘅咧？咁佢就係話咧，如果你嗰紮 promoter 自己都肯攞錢出嚟去營運、去投資呢間 SPAC，咁啊即係呢個 prima facie 就係話你對你講緊嘅業務係真係有信心，你先會咁做噶嘛。所以呢個就係 capital at risk 嘅意思啦，即係話係你係要嗰紮 promoter 就係因為你如果你係真係有信心嘅，對你自己呢個業務真係有信心，你應該係夠膽係攞啲錢，係攞自己嘅錢出嚟去營運呢間 SPAC 嘅，而係唔係攞某軍嘅錢出嚟就係去搏一鋪咁樣嘅。所以佢呢個意思就係咁解嚇，即係佢咧就話咧所以咧佢講得所咧就話你唔可以攞其他嘅人嘅錢嚟營運呢個 SPAC 嘅。咁同埋咧，佢仲有呢個咧，佢就話佢話嗰個 SPAC promoter 佢攞出嚟嘅錢咧，就係 commensurate with the beneficial interest in the promoter shares， 即係話咧，你仲要咧就係話係同嗰個你嗰個。你揸住嗰個 promoter shares 嗰個比例啊，大概係要均稱，係要對稱啊。即係話咧，如果你係揸住一個個比例係大嘅，你應該就相應你攞出嚟嘅錢去營運呢個 SPAC 咧係多嘅。而嗰個如果你係一個較為細啲嘅promoter 咧，即係你個股份嗰個比例係細啲咧，咁你就自然可以攞得少啲錢啦。即係因為啱啱講就 capital at risk 呢個 concept 啦，就既然你係揸得咁大股嘅，咁個問題就你應該就係即係你係好睇好嗰個公司嘅前景啦。咁你亦都係相應咧，你應該咧佢個營運資金咧，你應該係要攞翻大鉸出嚟啦。
咁呢度講仲有一樣佢咧話咧就話咧佢啱啱我哋講緊有個集團嘅情況啊嘛，就話你個 promoter 集團裏面一間公司，咁我可唔可以其他嘅集團公司去攞錢嚟到營運咧？營運嗰個 SPAC 咧？咁佢呢度講咧就話個 promoter 係可以借錢嘅，即係話係即係話即係同嗰啲其他嘅 shareholders 啊或者集團裏面公司咧就借錢嘅，但係個問題講緊咧就話你嗰啲人借錢出嚟咧，佢就唔能夠直接去問個 SPAC 攞翻啦。咁就呢個好，即係呢個係好容易理解啦，因為你嗰個 legally 呢樣嘢都其實都唔係好生㗎，因為你借錢，你係借俾嗰個 promoter 應該追訴佢，但係你唔能夠一般嚟講都係咁㗎啦，但係你唔能夠就 make 啲 provision 或者將個 legal agreement 咧就修改到咧，我可以追翻個 SPAC 去攞翻啲錢嘅，咁就唔得啦，因為就係即係離開咗呢個 capital at risk 嗰個範疇啦，即係話你既然係咁樣嘅，即係你個 promoter 其實係咪真係對嗰個 SPAC 有信心咧？咁啊即係成疑啦。FAQ6係類似啦，就話我可唔可以我嗰個 promoter 揸住即係啱啱我哋講緊咧，其中一個 criteria 就係話有個證監 SFC license promoter 要揸住起碼10%咁樣嘅 promoter shares 啊嘛，咁佢就話可唔可以即係呢個情況就話我係揸10%嘅股權而唔攞錢出嚟咧？嗱，咁呢個亦都當然唔得啦。啱啱講咗 capital at risk 個 concept 咧，就係即係佢呢個係有少少係即係用一啲叫做係門面啲嘅功夫，想達到呢個 compliance， 即係話你有個有 requirement 嗰個 SFC 個 license 要揸10%，咁但係個問題佢唔肯出錢喎，咁我俾個股權10%佢，我唔使佢出錢得唔得？唔得㗎，即係佢都係講緊就話你既然係有信心嘅，你就要攞錢出嚟，咁就即係呢個係唔得啊！大家好容易明。咁嗱呢個就亦都有少少複雜啦。佢咧就話咧，啱啱我哋講緊咧，佢啲 SPAC promoter 咧，其中起碼有一個就係 SFC licensee 嗰度係一個 SFC licensee 9號牌或者6號牌啦。咁就話佢咁另外仲有啲 promoter 㗎嘛，咁佢哋要有相應嘅投資或者係管理投資嘅經驗啊嘛。咁佢就話係佢就話係咪要同一個 party？即係呢種經驗同呢個SFC 牌照係咪要同一個 party 擁有咧？即係話係，即係我可唔可以就係話係，即係我 SFC licensee 嗰個 promoter 係冇乜投資經驗，而我夥拍一啲有投資經驗嘅其他 promoter 去組成一個 SPAC 去上市咧？咁就呢個就佢港交所個答法咧，就話咧係。佢就用一個 holistic approach 去睇嘅，即係話佢係全面咁睇，即係話佢冇，即係佢言下之意，佢冇話直接話俾你知唔得先啦。佢就話一個 holistic 嘅 approach 去睇嘅，咁佢就話係，即係話如果你嗰個即係你有一啲 SPAC promoter 係 key，即係一啲比較上大股份嘅佔大多股份嘅promoter，佢有呢方面嘅投資經驗，但係咧嗰個 SFC licensee 咧就係揸6號牌、揸9號牌一個咧，佢係揸細股嘅，亦都係嗰個佢個即係 short operating history，即係話佢係成立咗冇耐啊，即係或者佢可能係舊年先至攞到個 SFC 牌照嘅啫。咁個問題咧，佢就話會個 exchange 會 consider all relevant information 啦，即係話佢會所有嘅資料一次過咁睇，咁就係話係即係一個統籌性一個 holistic 嘅 approach 咁去評估咁嘅情況之下係點樣做啦，即係佢冇 outright 咁話俾你知係唔得先，即係話你嗰個即係你嗰個揸 SFC 牌照嗰個人同嗰個投資經驗嗰個另外一個 promoter 可以係兩個唔同嘅身份嚟㗎嚇，咁佢冇直接話唔得，咁但係咧呢度跟住第3段咧都係有一啲比較上保守啲嘅條文，佢都係講翻嚟保障啦，咁咧就係話咧。咁就話佢就係佢 exchange 咧有即係可能會即係附加額外條件啦，按嗰個 SPAC promoter SFC license 嗰個SPAC promoter 啦，就話即係我會對嗰個持有牌照嗰個 promoter 有多啲
要求啦。咁就譬如係如果你嗰個 responsible officer with 嗰個 management experience、investment experience 係即係佢離開咗啦，即係話辭咗職啊，咁咧就話咧可能我會當你係一個 material change 嘅 ACV promoter 咁睇啦。咁你話佢呢度第三段就同佢第二段係有少少好似係有少少衝突咁嘅嚇，因為個問題就係佢第二段嗰度就話我 holistic 咁睇，就冇話一定唔得。咁但係佢咧跟住就即係有個比較上保守啲嘅就話咁，既然係咁，我哋睇第二段嘅就既然佢都好似係 allow 你係可以係嗰個 SFC license 嗰個 promoter 係嗰個經驗少啲嘅，咁但係佢下邊呢度又話即係又好似講相反嘅嘢啦，就係話係即係你嗰個雖然係咁嘅情況，咁但係咧我都再會 impose 都有機會係 impose additional condition on 嗰個 SFC license 嗰個 promoter 嘅。咁嗱佢呢個咧就係即係嗰個定位就唔係完全我哋係好明白啊。咁但係咧就呢度即係都要有時都要留意下啦。咁 FAQ8 咧就話我個 SPAC promoter 可唔可以 set up 一個 trust 嚟到揸啲 promoter shares， 一個 incentive plan to benefit 啲 SPAC promoter 嘅 nominee 嘅 director 或者佢嘅 senior management employee。咁嗱呢度 plan participants， 咁啊呢個有少少類似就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就係話係上市嗰陣時有陣時係有啲即係叫做慰勞嗰啲員工啊，或者啲董事佢哋嘅付出咧，就有一啲譬如係 share option scheme 咁啦，咁就即係話我係俾嗰啲員工啊或者 director 咧就 subscribe for shares 啊，咁就係去慰勞佢哋啦。咁啊呢度有少少咁嘅類似咁嘅意味咧，就話咧咁既然嗰啲係 promoter shares 嚟嘅，咁個問題就我可唔可以set 一個信託，就話我係即係我部分嘅 promoter shares 係我嚟揸住咧，就將來我上咗市咧就係話係即係愛嚟慰勞啲 director 或即係嗰啲股份會 award 俾佢哋，或者同埋啲 director 同埋嗰啲staff 啊咁啊即係 award 下佢哋咧咁樣，咁呢個唔得㗎 no 㗎嚇。咁佢就係話係佢就話呢個如果呢啲咁嘅 arrangement 啊，即係呢啲咁 incentive arrangement 咧，即係呢啲咁嘅即係類似係 share option 嗰啲咁嘅 incentive arrangement 咧，即係話係即係令激勵啲員工嘅啲 incentive arrangement 呢度嘅意思，即係大概激勵員工士氣嘅一種 arrangement 咧，就會 circumvent 咗嗰個 requirement of 個 listing rule 啲 promoter shares must only be granted to SPAC promoter， 即係話係咧，如果你咁樣做嘅時候咧，咁嗰啲股份變相其實唔係關咗俾啲 promoter 嘅喎，咁就係所以佢就話唔得啦。同埋就話佢就話同時呢啲 plan participant， 即係話你諗住去慰勞嗰啲董事同埋啲員工啊 ，with 係一個 corresponding economic contribution to justify the grant of 個 promoter shares， 即係話佢哋都冇付出過嗰個即係初期付出過嗰個錢銀去買嗰扎 promoter shares， 因為我哋啱啱都係講緊個 concept 就係 capital at risk 嗰樣嘢，就話佢聯交所係希望就話你扎 promoter 真係攞錢出嚟去營運，去搞嗰個 project 噶嘛，因為如果咁，但係如果你諗住嗰啲股份係到時攞嚟慰勞啲員工嘅，咁或者啲董事咁，佢哋都冇攞個錢出嚟，咁個問題點解？咁啊，即係你 wow 嚟咗呢一個概念啦。FAQ9 啦，咁啊佢就 INED 啦，佢就話係佢就話咁OK， 我唔可以就係即係用嗰啲 promoter shares 嚟慰勞啲股份同員工，咁我可唔可以唔使錢咁就慰勞啲 INED 咧 ？INED 大家知 independent non-executive director 啦，咁就佢就都係唔得啦，都係講緊個概念，就係即係啱啱我哋頭先已經解咗啦，就話你啲 INED 其實你個問題就係啲 promoter shares 嗰個原意唔係愛嚟咁樣用嘅，咁就係話佢呢度再解多少少咧 subject to main board rule 3.13咧個 INED 咧係未 subscribe for SPAC shares with its own resources provided that INED 係一個 professional investor， 即係話咧你啲 INED 可以自己攞錢出嚟買，就係如果佢係一個 professional investor， 佢可以自己攞錢出嚟買。subject to 呢個 main board rule 3.13咧係乜嘢咧？就係話係
大家都好熟㗎啦。INED 佢之所以INED 因為佢係 fulfill 到某啲係即係嗰個獨立性嘅條件嘛，包括就話佢唔可以揸多過1% 股份連嗰個上市公司噶嘛，因為你如果揸住好多股份連嗰個上市公司嘅時候，你就唔係獨立噶嘛。咁 Warburg Rule 3.13咧就係嗰堆咁嘅條件，獨立性條件啊，即係話咧provider 你如果你係俾個機會啲 INED 啊買呢間 SPAC 嘅股份咧，佢要唔抵觸嗰個獨立性條件先得，因為佢既然佢身份 INED，咁佢被啱啱我哋講啦個例子就係佢起碼最低限度佢唔 suppose 係買多過1%先啦，因為個問題係你一股份一多嘅時候，佢就唔個獨立性就質疑㗎啦嘛。咁我哋講翻呢樣嘢啦，就話你既唔可以唔可以將啲 SPAC 股份咁唔使錢咁當係慰勞嘅呢啲，亦都如果佢哋自己買咧，咁就唔可以 compromise 個獨立性啦。FAQ10咧就話咧佢嗰個啱啱我哋講咧，佢嗰啲 SPAC 佢上咗市之後，佢仲未收購嗰新業務嘅時候，嗰啲錢咧擺落啲 cash and cash equivalent 按一個 escrow account 啊嘛。咁佢就話你嗰個 escrow account 係點樣去嗰個責任係點樣管理佢咧？即係 in circumstances of market movement or currency fluctuation， 因為你市場一路變動啊嘛，同埋嗰個 currency 嗰個即係嗰個匯率啊，匯率變動啊嘛，有匯率變動嘛。咁佢呢個佢個問題背後咧，亦都係講緊嗰樣嘢啦。因為你 SPAC 有機會係36個月之後要退翻啲錢俾啲股東噶嘛。咁個問題，如果你嗰個市場你投資咗落啲一啲financial instrument 或者一啲尤其是一啲外國貨幣嘅denomination 嘅financial instrument，咁個問題就佢哋嗰個變動啦，佢個匯率變動啦，佢個市場變動啊，會令到你嗰嚿錢可能蝕咗噶嘛，咁你咪到時咪退唔翻俾啲股東咯。咁你嗰個責任係點樣管理佢咧？咁啊呢個係好簡單噶啦。咁就係話佢當然我哋頭先已經講咗，佢係要起碼搣到嗰啲嗰個 cash equivalent 嘅 standard， 即係話佢係要再講就係話佢即係你要嗰啲 credit agency 起碼 A plus 嘅，即係Standard and Poor 嗰啲係要去到 A plus 嘅一個 credit rating， 咁你先可以投資得啦。咁即係你咪減少咗嗰個市場嗰個風險咯。另外 currency fluctuation 就你應該咧就係盡量減少咧，就係話係即係conversion of 個 proceeds， 即係話你上市資金你將佢變現咗，你譬如香港港紙上市嘅，你將佢擺咗去其他貨幣，呢啲盡量應該減少啦。咁呢個應該好容易明啦。咁 FAQ11啊，呢個係都我哋好快講啦，因為呢個係好緊，即係呢個係較為少見啲嘅情況。我哋講緊就話嗰個 trustee 頭先講嗰就話佢個 trustee 其中一個資格就話佢係要佢就係 SFC 有個UT code 就係嗰個 Unit Trust Mutual Fund 嗰個 code 就話嗰個單位信託嗰個守則啦，佢起碼要係有嗰個即係類似嘅資格去先至係可以做嗰個 trustee 噶嘛。咁佢就話呢個如果佢係一個 real estate， 即係呢個係呢方面投資嘅 investment trust 嘅一個 trustee， 咁我個問題就話係咁得唔得咧？咁就係即係咁就係話係呢個都係一個好 general 答法，就係都 case by case 咁睇啦。咁但係咧 generally 係得嘅，因為咧就佢嗰個佢就話嗰個呢個 real estate investment trust 咧都係 SFC approved 噶嘛，所以咧一般嚟講都係得嘅。咁我哋各位可以 detail 慢慢睇啊，因為呢個少見啲情況，我哋唔詳細解啦。咁呢個咧就係啱啱我哋都講過咧，就話佢 SPAC 成立，咁佢最終目的就係做呢個 de-SPAC transaction。話 de-SPAC 即係話係佢係會收購一個業務，就係然後咧就佢收購完之後就再唔係 SPAC 啊嘛。咁佢就話咁佢收購業務嗰陣時，咁就係會有佢就係話有其他 third party 嘅投資者，就係話係去參與啦，即係話係我屋企喺嗰個階段嘅時候，我發即係有啲投資者就覺我已經 identify 到呢個業務 A， 咁有啲投資者就會覺得呢個業務 A 好喎，有前景喎，於是佢哋就去
抌錢落去，就係話去即係參與呢個SPAC 個收購啊嘛。咁個問題就係有陣時就係話嗰個投資者佢後來睇到個業務嗰個係一個係即係有前景嘅業務，佢係可能咧就係佢 SPAC 上市係空殼嗰下嘢，佢都已經係已經抽咗股噶啦嘛，或者係佢已經做批成，已經批咗股俾佢噶啦嘛。咁個問題就係話，咁佢已經係一個 existing shareholders 嘅時候，咁佢再第二次去參與呢個the SPAC transaction 呢個投資，咁係咪嗰個獨立性係會受質疑咧？嗱，佢點解會有個獨立性嘅一個考慮出咗嚟咧？啱啱就係都係講緊個問題啊！因為佢如果你做呢個 the SPAC transaction 嘅時候，有啲獨立投資者去參與嘅，即係再去抌錢落去去投資落呢間公司度嘅，咁即係佢哋都睇好嗰個新業務嘅前景啦。咁呢樣嘢咧，即係對聯交所嚟講咧，係一個 bench，即係似乎係一個指標啦。即係話咧，你既然有啲獨立嘅人，有啲獨立投資者都喺你 the SPAC transaction 嗰陣時真係抌錢入嚟喎，即係話係市場上邊有啲獨立人士係睇好你呢個項目啦。咁就但係個問題咧就相應嚟講咧就話咁你嗰個如果你嗰個投資者係先前佢已經喺 SPAC 空殼嗰陣時上市，佢已經係投入咗嘅人嚟咧，佢已經係攞錢入嚟嘅人咧，咁佢嗰個佢係仲係咪一個獨立身份咧？因為我哋講嘅就係，如果係你有一個獨立投資者喺 the SPAC transaction 嗰陣時，佢係肯參與嘅，就係一個指標，就係話係即係一個似乎係一個指標，就話嗰個前景係好嘛。咁但係如果佢已經係一個股東嘅，咁呢個仲係咪獨立咧？咁啊呢個係有少少複雜嘅問題嚇。咁咧就係佢咁我哋睇睇 Exchange 點解咧？佢就 subject to independence requirement under Main Board Rule 18.40 being met， 咁咧就係 investor 就係 allow 嘅。咁佢咧就話18.40係乜嘢咧？佢話 subject to 呢個Main Board Rule 18B.40，咁18B.40咧，佢咧就呢個綠色框框呢度咧，我哋寫出嚟咧就 the terms of the SPAC transaction must include investment for third-party investor who meet the independence requirement consistent to those applied to 一個 independent financial advisor under Rule 13.84啦。佢咧就話咧。啱啱我哋講咧就話 the SPAC transaction 嗰時要有一啲獨立嘅投資者再去投資嘅，嚟到係一個指標，就係個前景係 OK 嘅。咁就話佢嗰個獨立身份咧係要點樣叫獨立咧？就係你要搣得到 Main Board Rule 13.84嗰個 independent financial advisor 就係IFA 嗰個要求啦，即係相同嘅要求啦。佢而家係有一個借用嘅情況咧，就話。佢唔係話呢個 the SPAC transaction 咧要係 upon 一個 IFA 嚇，佢唔係話要咁做，佢係借用嗰個 IFA 喺 listing rule 嗰個 requirement， 就係話去用翻落去，就話呢個投資者 the SPAC transaction 嗰陣時個投資者佢係咪達到呢啲指標咧？咁我哋睇一睇就係乜嘢咧？Main Board Rule 13.84。咁咧就其實都應該大家都好熟噶啦，佢就係 independent financial advisor 咧，佢咧就話咧你有啲即係我哋呢個節錄咗出嚟啦，就話佢有啲咩情況之下係並非 independent 咧，即係話係咁應該就應該大家都聽過噶啦。咁你譬如係你同嗰上市申請人嗰啲董事啊，或者佢啲董事嘅或者佢嘅 subsidiary holding company substantial share 有關係嘅咧，就唔係身份獨立啦。咁啊，譬如係佢列出咗幾個咧 A、B、C、D 呢啲咧，就係話係你係譬如係 B 嗰個，你係嗰個 employee 啦，即係話嗰個佢個 IFA 嗰個其中有啲 employee 咧係佢係直接係俾個 advice to 個 issuer 嘅，咁就同嗰啲董事係有關聯嘅。譬如係佢係自己嘅親屬，咁樣就咁嗰個就 IFA 咧就唔可以做呢個 engagement 㗎啦，因為個問題就佢唔獨立啊嘛。咁另外當然如果你話有啲 common director 更加唔得啦，就係話佢個 IFA 個譬如你個 IFA 個 group 或者佢啲股東
嘅或者佢啲 director 係同嗰個上市公司佢啲 director 係有直接嘅即係親屬關係，咁呢個咧亦都係對佢嗰個獨立性係構成一個質疑啦。咁佢咧咁嗱，我哋講緊 IFA 就同 SPAC 就冇乜關係啊，但係佢呢度有個借用嘅情況啦。咁佢就話係。咁你嗰啲投資者，你 de-SPAC transaction 嗰啲投資者要點樣先至夠獨立咧？咁佢咧就話咧，你就要就係參考呢個 IFA 嗰個情況啦，即係話你亦都唔能夠有啱啱我哋講嗰啲情況啦，就話譬如係你同嗰個上市公司嘅董事或者股東有啲親屬關係啊，諸如此類。咁佢咧就借用咗呢啲嘅 criteria 咧，就套用咗落去 de-SPAC transaction 嗰啲投資者，就係去釐定佢點樣為之獨立啦。嗱，呢度係有少少複雜啊。咁另外一個咧係佢就話係，仲有咧就話paragraph 12 of 個 chapter 4.15個 of 個街嗰個 paying to existing shareholders 都要係 observe 啦。因為我哋講緊咧就我哋頭先一路講咧就話佢就話個複雜性喺邊度咧？就係嗰個 SPAC 上市嗰陣時空殼嗰陣時嗰紮投資者已經做咗 paying 或者已經抽咗股㗎啦嘛，佢已經係個股東嚟嘛，而個 de-SPAC transaction佢再去投資第二次啊嘛，咁個問題就係佢 existing 股東 existing 嘅 shareholder 佢再去投資嗰個 de-SPAC transaction， 咁就係佢就係你都要睇 chapter 4.5啦。咁個4.5係乜嘢咧？就係話呢個 chapter 4.5係講緊個 guide for new listing applicant 就唔係 listing rule啊。咁咧佢咧就講緊咧，佢就話係就係涉及咧就係呢個嘅 paying related matters 啦，就係話關乎呢個 paying 啦。咁就佢咧就佢就特別係話係特別係涉及咧，就話佢就係話佢呢個paragraph 12咧就話 exchange will ordinarily agree to grant a consent waiver for allocation to existing shareholder or their co-associate if it is satisfied that actual or preferential treatment arising from the ability to influence the applicant during the allocation process can be addressed。咁咧就話咧，佢就啱啱我哋講咧，一般嚟講咧，你就如果現有 existing shareholders 咧，就唔可以喺上市嗰下就係再抽新股啊咁樣噶嘛，或者再批股俾佢噶嘛。咁佢就話係一般嚟講咧，就呢個 principle 都係適用嘅，咁但係咧佢就 exchange 咧就通常會俾一個 consent 你咧，就話如果係冇 preferential treatment 咧就可以啦。咩係 preferential treatment 咧？譬如你嗰個現有嘅股東，佢去做 placing 個價錢，佢係平過其他喺街外股東喎。咁呢個咪已經係一個就係好明顯嘅 preferential treatment 啦。即係話佢係講緊嘅就話你exchange 咧，一般嚟講咧，佢都會關 consent 俾你嘅。如果你係一個 existing 嘅股東，就 provided 係冇 preferential treatment。所以咧，其實佢講緊佢呢個再睇翻咧，就嗰個再沿用佢呢度嗰個佢呢個再 code 個 chapter 4.15 paragraph 12就係話咧，你亦都要 fulfill 到呢個冇 preferential treatment 嗰個 criteria 啦，即係話係你嗰陣如果你嗰個股東係 SPAC 佢空殼嗰陣時上市，你已經係投資咗落去，而佢 de-SPAC transaction 嗰時你再投資落去，咁你身份係咪仲係獨立咧？咁就你亦都要睇埋佢有冇 preferential treatment 嗰個情況啦，即係話係如果係你 fulfill 到呢個港交所佢 set out 出嚟係冇 preferential treatment 嗰個情況，佢都當你係獨立咁睇啦。啊，呢度係有少少複雜嚇，咁我哋好快講埋佢啦，就係話跟住第二啦，佢做羅馬數字2第二 part 啦。哦，咁啊呢個反而係容易啲明啦。啱啱我哋講咧就話係佢 de-SPAC transaction 嗰時要有啲獨立投資者係去投資落去作為一種係即係類似係一個指標，就話佢嗰個買嗰個業務有前景啊嘛。咁佢就話如果你嗰啲投資者同嗰個 SPAC promoter 喺其他即係喺呢個 deal 之外有其他嘅 co-investment， 即係話大家有一齊投資落去其他嘢嘅其他生意嘅，咁就係仲係咪獨立咧？因為即係等於就係話係我哋需要嗰個話係嗰個
要有個獨立性噶嘛，嗰紮投資者要有獨立性啊。咁如果你同嗰紮 promoter 喺呢個 transaction 之外，仲有其他一齊去做生意，有其他嘅投資嘅，咁你仲係咪獨立呢個身份咁啊？呢個好簡單啦。咁就一般嚟講咧，係嗰個佢就話就係可能會構成質疑啦。咁啊，佢呢度好複雜咁去解釋俾你知啦。咁咧就話 result in 一個即係如果 participation in co-investment 咧，就會 affect independence of 個 third-party investor 啦。If it is result in a relationship that was determined a current business relationship， 咁啊呢個咧就話咧即係呢個可能大家都要睇翻 Main Board 13啲84詳細好佢會解啦。咁咧就話係佢咧即係簡單嚟講咧，就話如果你嗰個投資者同嗰個 promoter 喺呢個 deal 之外，出邊仲有其他一齊投資嘅嘢咧，咁就可能嗰個獨立性就會受質疑啦。咁啊，即係我哋知道嘅就即係應該咁上下就足夠啦，可以話係。OK， 咁最後呢個啦，呢個好簡單啫。咁佢就話你計嗰個 listing fee，嗰個上市嗰個申請費用。咁你如果係關咗 warrant 嘅時候，即係你有啱啱我哋講咧 SPAC promoter 佢起碼要揸住啲 promoter shares 或者 promoter warrant 啊嘛。咁咧就係佢 warrant，如果你係揸 warrant 嘅時候，咁你嗰個價值係點樣計咧？因為你計個 fee 係要用嗰個即係你嗰啲monetary value of 嗰個 equity securities to be listed 咁去計噶嘛。咁如果你揸 warrant 嘅時候，咁點樣計咧？咁啊當係零嘅，呢個好簡單啫，就係即係你一般嚟講就係話都係話 initial listing for SPAC warrant 咧都係15萬啊，based on 個 Main Board fee listing rule， 咁就。呢度係暫時係咁樣啦，咁啊即係今日係我哋高呼就兩個 topic 啦，咁就當中有一啲都係比較上複雜嘅情況啦，咁就即係希望大家都大概睇得到啦，即係呢啲都係比較上少遇到嘅，即係上市申請人啊，咁即係都希望大家都即係比較上係有啲即係熟咗啲啊，叫做係知多咗啦。好，咁多謝大家。